嚟開咗孖生行嗰陣啲先，因為孖生行都好多燒物啊。嚟就講就燒物。哇！呢個夠苦喎，食唔食到苦味啊？唔食得啊？唔得，唔緊要。哇，可以可以。誒，潘總呢粒可以俾你喎，夠苦喎。我嚟啊，你。正常嘅。係啊，係燒味係好10級正常嘅嘢嚟嘅。呢粒冇問題，有問題嘅唔俾你。呢啲夠苦啊。好。嗱，原主嗱，你請阿潘翁食啲燒核㗎，唔關我事啊嚇。係啊，燒核好核嚟嘅，係臭啊得。嗱，自己院穩陣啲啊。嗱，自己果園又冇問題嘅。多謝潘翁，多謝潘翁。冇啦，早餐都未食。係啊，冇啊，完全要減肥啊！哦 ，sorry 啊，好，減肥啊依家。嗱，實冇問題啊呢啲，啊齋甜嘅，啊靚嘅，有啲乾包嘅。啱啱咁大個肚腩食呢個唔食飯減肥係最好嘅啦，趁呢個機會。食榴蓮多飯啊！哦係啊，都係嘅。燒核嗰啲咯，夜晚嘅時候咪自己就選咯。選到即刻生晒生暗瘡啦，已經生晒一粒粒。我又唔中意唔受得燥熱嗰啲喎。哦，哇！呢個星期係咁食埋嗰啲燒核啊嗰啲啊。可以啊，嚟啊！好，拜拜，潘翁。係。拜拜。嗱，乾包啊，齋甜冇苦味嘅。一黑刺嘅，齋甜嘅，冇苦味嘅。呢嚿仔唔愛咧，呢個核嚟嘅。係。得你等下，你隊等下。肉係夠多啊！送多嚿俾你，誒，呢度呢嚿，來，咁大嚿好，冇問題，照送。可以啊，冇問題啊，即有位啊坐得噶啦。啊，可以，冇問題。企到佢坐啊！嗱，黑金，我車啊，黑青啊，嗱，喜糖啊。極度靚啊呢啲，哇喜糖嗱呢啲啊喜糖，嗱呢個我成日講嘅巢皮老鼠，呢個超級巢皮。我最中意睇你視頻啊！好啊，嗱新鮮啦白色肉，嚟現場睇，好啊嚟啊！今季真係唔係好靚啊，戴定頭盔先，真係唔係好靚，真係有啲難。係啊，燒核啊，半生熟啊，未開到苦嘅，係啊，喂，唔咗嚿，sorry 啊，整翻乾淨佢先，可以2房3房，幾靚啊！哇，呢粒真係靚啊！呢粒真係靚啊！開心或者貴第一位食啊！係，咁啊好啊！哇，掂啊！掂啊！你睇到都知佢得啦。可以封啊，一封可以。呢個就係你嘅。係。咁啊，裝一個袋定係分兩個袋？裝一個袋就我攞住啊，因為我要係轉頭先嚟攞。可以。好，呢個留電話號碼。嗱，黑青嘅，靚嘅。
係咪食黑刺先啊？係啊，如果食就食黑刺先。2房、3房，係啦，4房。係嚇？係慢慢講。買2個唔買一大個啊？買少少，陣間叔叔幫你啦。如果你出到聲，你係唔得嘅，不過叔叔盡量幫你啦。如果你想食，好 ，OK， 多謝多謝。可以睇到，多謝你啊。好，轉頭見。好，拜拜拜拜。靚唔靚啊？喂，非常好。嗱，可以。起薄肉多係乜大啊？攞到飯盒俾我。thank you。係啊，多謝你啊。好。而家都未啦。金鳳都尾水得嗰幾隻嘅咋？哎呀。哦，係咩？好似係喎，好似係啊。係好。有竹隻啊？係。好肉啊，好靚啊，好黏糯。哦，你會愛上佢，一定要食新樹啊，甜啊，一定要食老樹，唔好食新樹啊。天水圍過嚟，多謝多謝。下次就可以提咗一日信息我。係提咗一日好啲，因為好彩今朝係有時間覆到你。係啊。就係覆完你之後就開始忙啦，忙到依家都冇停過手啦。嚟，少少燒㗎啦，唔好介意啊，少少燒㗎，係穩嚟嘅，佢唔會影響到肉。如果多係可以，紅肉咧，我寫1號紅肉，皮薄肉多好大。可以啊，冇問題。可以少少燒或者嗰個，其他冇問題嘅。出事咯，係咪？哦，呢邊果然冇問題。再食嗰個，食個果園咧。啊，呢度個皮薄肉多，係乜大啲，但係絕對冇問題嘅，起糖嘅。1、2，呢啲10冇問題啊。呢個咩環境都可以俾你。好，嚟。買咗3個啊，係。哦。哦，好啊，都要交埋佢先。3番薯。嘅會輪到你，我影俾你睇嘅。係啊。有可以。嚟可以，係嚟啊咁呢個就可以收埋啦，2個嚿啦。我睇下點樣先。咁樣咧可以啊，呢個1盒咯，有多咗出嚟就擺啲房啦。靚就好靚嘅呢粒。哦，靚好靚。好。可以，兩個都靚，總之靚係你嘅，唔靚我嘅。唔係黑刺先啱啱開始，但係都好快又跌咗尾喎。你睇一下大嘅冇晒，一開始跌細嘅咯。係咯。呢個就攞細盒得唔得？冇問題啊。定係擺晒呢邊執滿佢？冇數啊，可以可以。好。可以嗱，5房啊，直都包你5房啊。
可以。哦，有啲苦苦地得唔得？淋身啲啊，苦苦地啊，可以啊，因為發酵咗。啊，但係靚啊 ，OK 啊。呢個孖生王，老樹孖生王，好靚下嘅，好濃味，有啲苦味啊。呢啲就發酵咗嘅，如果你接受唔到就即刻換俾你嘅，冇問題嘅。食就好濃味啊，超級巢皮啊，因為佢冇發酵就冇問題，一發酵咗佢就會有咁樣噶啦。因為攞嚿試下，好正嘅，賣相就醜樣啲，賣相係醜樣嘅，講明先啊，但係 OK 嘅。大嘅黑刺就反而唔苦啦，齋甜啊。嗱 ，OK 啊，可以，一、二，一黑刺嚟，三、四、五、六，總之靚係你唔靚我嘅咧。今日都多唔靚啊，又係。係啊，係啊，冇錯。係好靚，好靚。哦。係啊。哦，嗱，靚啊，巢皮老樹黑金啊。總之靚係俾你啊，細核。非常濃味啊！開到大盒啦，擺唔晒，可以冇問題。好，皮薄會腍身啲啊，但係對乾身啊係啦，冇問題，乾包嚟嘅，乾包嚟嘅，只不過腍身咁解啫。佢冇落雨就唔會濕包噶啦，佢一落大水就會濕滴滴嘅。嗱，乾包嘅咁嘅嘢，好。OK， 嚟可以啊，仲要揀好肉嘅俾你啦，夠食得噶咯。2、3房，一盒咯，可以啊。4房，5房可以，細隻都有5房，皮好薄，肉好多啊，唔錯。翻去一定食咗黑刺先啊，最尾先食孖生王。呢個我自己遠就唔使擔心啦。喺附近咯。OK， 冇問題。非常之靚。3、4、好得。啱啊！我如果有訂應承咗你，會影相俾你睇嘅。真係托賴好彩啊！你哋落到，非常靚。超級巢皮老樹啊！40年老樹。係啊，冇錯。呢個係紅肉。紅肉。係。紅肉。係呢個。呢隻係。哇！巢皮佬。係啊。睇視頻冇咁巢皮㗎。超級巢皮老樹啊！哇！新鮮嘅，白鮮嘅。哇！巢皮佬。係啊，今日人比較多啲。好，係啊，食咗先，一定要跟次序食啊！食咗紅肉先啦，食咗紅肉先啦。哇，可能食咗呢個黑刺再食呢個黑刺啊！黑青啊啦，黑青嘅。呢個好濃味啊！
睇你個人口味。係啊，我中意食一次。哇！呢個黑到啊，哦車到不得了啊！啊，後期個。係啊，呢個分分鐘有機會仲勁過貓山王啊！呢個唔好俾你住先，擺住喺度先，因為驚佢撈亂咗就食啊！呢個最後先食啦。有機會啊！我開埋嗰個，擺住先，因為驚你撈亂食。超級黑青啊，成粒黑青啊！係啊，嗱呢個就皮薄肉多嘅，係啊，呢個純甜嘅，係啊，呢個肉多嘅。呢隻係黑線，孖生我係咁樣嘅。因為你人多食咧，就食有比較嘛，一個就皮薄肉多，食飽飽啦。一個食味道啊，都甜嘅，好甜嘅。哇，六房呢個。有六房肉嘅。哇，呢個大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多肉啊呢個。呢個肉多。呢隻幾錢啊？係啊。好似隻都係400。呢個553。係啊，呢個可以拎過去啦。好啦，到分勝負啦，睇邊隻濃味啊！有機會貓山王都唔夠佢勁嘅。哇，係啊。嗯。係啊。佢已經唔係橙色啦，佢係黑青。睇下熟唔熟？誒，熟嘅，放心。有機會啊！嗱，真係啊！嗱，不酸不中，聞到陣味，不酸不中。呢個真係預晒。係啊，黑青有機會仲濃味過佢啊！最後先食呢個。嗱，你可以比較下，幾靚啊！可以。係啊，所以唔使擔心咯。開咗靚咪佢哋噶啦，開咗唔靚我自己喺地下幾多？嗱，多好多唔靚啊！靚嘅，可以啊。攞走定喺度食定啲酒？攞走定喺度食？攞走好，2房，3房，4房，5房。喂，BB 仔唔計，6房肉好好啊。哇，呢個可以。開嘅紅肉，唔怕我陣間都幫你做個記號啊。寫個1同2咯，跟住次序食。靚唔靚啊？好。呢個純甜咯，細細隻嘅都可以食嘅，嗰啲叫榴蓮糖。好好啊！你睇，你會愛上佢。佢好黏糯，好香甜，跟住個香味喺個好似喉嚨度嗰度醞釀嘅，好正，好值得食。新樹唔值得啦，新樹就好酸嘅。嚟，好，呢個係貓山王，貓山王開咗先。如果有燒核少少嘅，我俾你啦。如果成粒就唔得啦。係可以，濃味甜啊，好濃味啊！呢個係黑金嘅，好封咧，係。哇，6房肉啊，好好啊，唔錯啊，嗰度4房，呢度2房6房啊，好好肉。不過嗰定律咁即開即食啊，好。真係聽唔到。係啊，擺雪櫃啊嘛。
新鮮嘅，新鮮跟住到貨擺雪櫃咯，擺咗個零鐘就可以食啦。黑青嘅靚噶，哦好嘢嚟噶，嗱好嘅，呢個3房啊，包你5房肉，4房，皮薄肉多5房，好好啊，唔錯。